咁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。今次會同大家出外景嘅，咁會大家帶去呢個場。咁呢人叫呢個場咧做橋底嘅。咁咧亦都會見到我個 friend，我 friend 咧而家都叫 B 君啦。呢個 B 君咧就會有呢架車嘅，一架好平嘅香港出產嘅車啦嚇。咁所以咧佢又而家玩得好好啊。咁所以咧一陣間大家睇下佢點樣 set 車，set 下佢片啊。嗱，呢個場咧係位於舊隧嘅香港島嘅入口嗰個附近嘅。咁你其實如果搭車行過嚟咧，非常方便。我一去到咧就見到好多不同種類嘅車啦，包括咧1:8嘅電車啦，1:10嘅Formula 啦，1:12嘅平路車啦，同埋我個 friend 咧就玩1:10嘅 Touring Car。嗱，你呢個場玩咧，其實有幾個好處。第一咧，佢交通方便啦；第二咧就算落雨咧可以照玩嘅。第三咧就係免費入場嘅。不過咧呢度咧就冇電力供應，咁所以如果你要去玩嘅話咧，你可能咧就要叉好多電啦，或者你帶一個尿袋去幫自己叉電。咁另一位朋友咧叫 Michael， 咁佢咧就玩一架好特別嘅 Formula One， 咁我亦都同佢傾過偈。我想講，我就驚呢塊嘢容易爛嘅。我呢塊板咧最容易爛嘅地方係個窿位咯。呢度會由一個 M3 個窿位變成一個橢圓形嘅窿位。係，你話個牌子叫 Zen 嘅係咪？ Zen 啊，ZEN 啊。係 OK，但係我好少見到呢一類咁嘅 Formula One。我諗要喺日本買。喺日本買啊，香港我暫時揾唔到啦。咁如果買 pass 就係日本買。我喺日本買係啊，冇錯。OK。咁其實好多師兄玩嘅，譬如今日少啦，但係星期六日佢好多師兄玩㗎佢。係。但係你要唔要買定一紮嘢？萬一爛咗可以換啊！即係譬如呢塊 T 板，我有1-2塊做 spare 嘅。係。咁但係其實因為我有好幾部 F1。OK。咁所以我有成幾部咧，咁所以咧我呢部壞咗，可能我訂一 pass， 咁咪等佢嚟咯，咁我有第二部補上咯。咁啲胎咧，胎容唔容易買啊？胎容易買啊？我以前睇下先，我呢套都係 Send 嘅。咁不過我見到而家 RC Mark 冇得賣啦，我以前 RC Mark 買嘅。係。咁而家咪好多人上網買。OK。係啊。OK。上網購，即係網購解決個問題。因為我係模型鋪咧係好難搞嘅呢啲嘢。冇難搞，因為始終佢唔係主流啊。係。咁所以唔係主流嘅，咁又真係即係少啲入貨就好。但係你話嗰塊底板係 Send 嘅，成架車架都係 Send。唔係成架車架係一個叫做 Freedom F1 嘅品牌，係冇錯。Freedom F1。但我發現佢好多嘢都係嚟自 Send 嘅，嗰個唔知係咪 Send 代工啊？但係個車頭就可以用田工嘅代替。係 F103。係啊。其實佢嚟嘅時候都係咁樣㗎。係。奔馬係自己買，佢嚟嘅時候乜都冇。咁樣。但係奔馬通常都universal嘅，即係好多車都可以兌換。但係呢紮碳板啊，加埋2樓呢紮嘢咧，佢自己嘅咯，就係 Freedom 呢個牌子嘅。OK。跟住呢個摩打咧，呢位哥哥就佢唔記得幾多 KB 咧，不過17.5 Rocket 係細款。300。有咩巧妙啊？要喺呢度玩到。摸索緊。每個人都摸索緊㗎啦，我諗都係啊。但我見到你都玩得好好啦。多謝。係啊，都玩得好。其實玩 F1唔係玩個速，我自己覺得係唔係玩個速度嘅。啱。係玩個操控性。咁其實係唔需要即係話好快。係。同埋個象真性啊。真係好似Formula One。操控性啊，象真咧兩樣都重要啦。咁所以你話有冇咩巧妙話？耐心啲玩啦。係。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，當你揸架車嘅時候，其實架車你同佢咧不停咁溝通㗎。佢不停話緊個狀態俾你聽，咁究竟你接唔接收到？你可唔可以去深入去了解佢發生嘅咩事咧？呢個先係嗰個F1嗰個學問，嗰個樂趣嘅地方。而佢唔係你要佢話喂我快，咁唔會好。佢一定唔係嗰啲12仔嗰啲。係啦，不過就係一種好嘅訓練嚟嘅，我相信。啲咩油啊？呢個係？你講喺邊度？呢個油壓裝咩油啊？而家係450啊。O.K. 即係都好正型嘅一種，好大路嘅一種做法。冇錯。但係呢個 servo 我認得，因為我都有。
犀利，佢仲仲用得就繼續用㗎啦，就唔會。咁我又唔需要有啲咩好快嘅速度。冇錯，係咪？唔使咁特別嘅要求。我就玩㗎啦。係，但係個電變係新嘢嚟嘅 Oka。係咪新？叫做呢隻咯，我唔知仲有冇得賣咧而家。應該有，應該有嚇。我睇佢夠細隻，都係幾百蚊嘢嚟嘅，係咪咁？講得好啊，我唔記得咗啦。500零蚊個，係好經濟嘅一個玩法。其實我買佢嗰陣時候都已經買咗1-2年㗎啦，即係唔一定唔係新嘢嚟嘅。係。我夜晚黑多啲人嚟玩嘅。如果你禮拜日多車咧，呢度咧，佢多嗰啲派水咧，係咁碌落嚟咧。禮拜日咧，就算朝頭早都好。嗱，以下嘅片段咧就係我同 B 君傾嘅偈啦。嗱，你睇下呢位仁兄嘅配備咧係好經濟嘅，但係咧佢又玩得好快。咁每一次嚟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咧應該就一早叉定電過嚟。咁但係佢就有一個呢點稱呼啊？呢個嘢尿袋可以叉到幾多排呢啲咁嘅電咧？請問6、7。係點解唔喺屋企叉埋嚟咧？板啊，叉就得啦。OK， 好。通常叉埋。咁你總共有幾多排呢啲電？可以帶咗嚟。今日5排。帶5排，咁但係就即係每一排可以叉2次到。1次0到啦。係。咁啊玩到10次到啦。但係就會爆啲啦，咁樣即係一叉就。嚿電會襟啲。即係呢嚿電襟啲。隔晚叉或者朝頭早叉完下晝玩。即係唔會谷住嚿電咁耐。呢嚿幾多 mAh 啊？呢個其實冇所謂嘅，呢個有充電寶啦，同埋啲普通嗰啲直式機電大嚿嗰啲。即係用其實用其他嘅呢部電叉翻呢個電。其實最好用嘅4S。OK，呢嚿好似2嚿幾水嘅。嚿幾水添。好抵嘅呢個，好抵。咁我就揾到一位仁兄啦，佢又唔想上鏡，但係咧佢就想，即係佢個車咧就好犀利啦，我見到。不如等佢講下呢個車有咩特別之處啊？Speed Racing Sport 有啲 upgrade 啦，有啲 upgrade。咁就我跑翻以前嘅海綿胎嗰啲係咪有車用？有車用。有車用嘅海綿胎。7年24年。係。即係照玩咗佢。咁就留意一樣嘢就係呢架車咧，好多地方咧有啲問水嘅。皮帶下低呢個位咧，同個 A 比咧有少少有啲近啊。會揩少少。會揩少少。係呢個係。車頭呢個位咧，個油壓咧，呢個位咧，個油壓咧去到個位咧有少少揩嘅。係。咁你有冇磨咗佢？磨咗少少，嗰度磨咗少少。係即係呢個波頭後面。呢個牛角。啲牛角位係會揩到嘅。咁個 A 鼻底咧，其實可以磨少少嘅，有啲紋啊。係，等佢唔好揩皮帶。係啦。其實佢行緊嗰陣時，架車扭動咧，有機會揩嘅。係。咁呢個摩打齒咧上落去咧就小心啲，因為佢下低呢條帶咧好近個摩打齒。有機會揩。咁咧就咁睇咧就可能睇唔到。係有條邊咧有機會掂到。係啦，咁睇到個摩打齒同嗰個皮帶嗰個距離。係，咁呢個好緊要嘅。咁你喐佢幾下，即係你就睇下佢揩唔揩到摩打齒。係啦，有時你睇落去好似唔揩啊，喐幾下之後咧佢就揩。咁我試過咧揩住咧架車咧好唔順。咁呢度你飛多咗嚟望到？係啦，咁唔係飛多嘅，佢有嘅。即係有呢個粒位我嚟上摩打齒嘅。係啦，上摩打齒，咁你可以喺度望到㗎，望到個罅位又多唔多？咦，我唔記得咗呢條咁樣。我試過有一次揩住咧，好以為個摩打有事。係，其實可能佢褪得太入，咁佢就揩住，又用好多電啦，又熱啦，咁又唔快啊，又唔快啦，咁就呢架車其實乜都有㗎啦，即係幾百蚊嘅車，可以教 Ackerman 啦，呢度可以教啦，冇錯，可以有 ARS 啦，呢個 ARS 啦，咁啊 ARS 就我而家 ARS set 到佢冇嘅，即係佢任何時間嘅拖煙都一樣，即係上落嘅時候都唔會轉彎，係啦，都唔會轉拖煙，係。咁呢個 Ackerman 佢可以教咯，係。你而家都少少大嘅，即係少少彎心，少少推嘅，
大少少係咁樣。咁如果咁樣咧就會細啲一個輕。係。咁如果用海綿胎咧就要留意啦，要用海綿胎咧就留意。你可唔可以講翻呢啲胎幾多度啊？呢個？哦，好啊。呢個35度嘅。35度。呢條40度。哦，40。咁我建議就，因為呢啲係手實物資嚟嘅，咁我建議咧就行37起頭。都得嘅。都得，咁就睇下你需要邊個咬啲或者邊度冇咁猛。但係你而家如果咁35、40咧就轉好多嘅。個尾冇咁猛咯。反而你揸嗰陣時咁啊個尾冇咁猛。係。咁我覺得如果37起步咧就係就俾我就啱啲啦。係即係你睇翻自己需要。係因為我見到你架車好犀利，突然間轉左轉右咧，我頭先試到。咁就尾就拋海綿胎就最緊要就呢個啦，個 camber link。咁呢個 camber link 冇得改嘅。係。咁有啲車咧就可以出邊有兩個窿嘅，咁個 camber link 可以放喺出邊定入邊。係。咁如果跑海綿胎就應該放喺出邊嘅，即係條 link 係應該最長。嗯。咁個原因咧就係嗰個 X-ray 就叫做 camber rise 啦。咁如果出邊有啲人就叫 camber change 啦。係咩嚟咧？就係平時個 camber 咁樣嘅。即係呢個矮啲，嗰度高啲。唔係，係個長度先。係。即係呢個冇得校嘅，因為其實呢架車嗰個臂已經好長，呢度46㗎啦，嗰個佢已經好長嘅，係唔需要。咁如果呢個車校到咧，就可以騰出啲。係。咁有咩用咧？就係 camber change 咧，就係如果譬如而家係2度。係。譬如而家2度，我撳落去咧，應該多啲。佢可能3度，咁咪爭1度。係，你而家係爭幾多度到啊？我就冇度過，但係而家係應該最少㗎啦。因為佢呢個好長嘅，冇得校嘅呢個。但係佢可以攝嘢嘅呢度，呢兩度可以攝嘢。係啊，攝就嗰個改變個 roll center。但係你攝高呢度，佢咪個 camber change 咪少啲咯？係，即係如果要跑海綿胎，你架車又可以改到咧，就可以改上邊。呢個冇得改嘅，冇得校嘅。即係話，如果我而家玩，本來由膠胎轉海綿胎嘅話咧，呢度呢3個位有啲咩搞？冇得搞。呢架車冇搞。如果你第二架車咧，就要 camber change 啦。係。咁啊，同埋就最好短啲啦，即係話上面短啲。係啦。如果要跑海綿胎，另一個咧就係個 roll center 啦。係。咁譬如你想架車冇咁 low 嘅，咁因為啲車咧就唔係啲高端嘅 touring car。嗯。咁佢啲重心係比較高啲嘅。係。咁冇得搞嘅，即係啲重心呢啲冇得再搞。係。咁你就用個 roll center 去就翻佢，冇咁轉咯。即係你而家個 roll center 係高翻啲。高啲係啦。係。盡量高啲咯。係。咁如果你想架車轉啲咧，就個 roll center 就校翻低啲咯。係。咁有啲人，但係佢哋用啲弱差少少嘅尾胎頭胎就可能得嘅。係啦。你而家啲好犀利嘅。40嚟嘅。係。40唔算而呢笪地又好拗嘅。算拗㗎。係。咁所以就個 roll center 高啲個安全啲。同埋因為而家我用啲油比較稀啲啦，咁佢會好轉嘅。係。你而家用幾多油度？5000嘅。係。呢啲油就35啦，原裝係咁。係。即係其實如果我用膠胎，佢就叫用5000啦。你而家海綿胎係咪應該用高啲 number， 而你又夾硬用咗低啲？如果用翻重啲咧，啲彎會轉得冇咁細，冇咁快。但係就安全啲。安全啲係。係。而家就係一個好厲害嘅做法嚟。呢度要轉得快。明白，因為啲彎太尖。好急啊！好急。係。同埋如果用海綿胎咧，第二樣嘢留意啦，頭先嗰個就呢個 camber change 啦。係。咁第二樣留意就嗰個油壓，因為呢條係45油壓嚟。係。咁呢架車其實應該係跑膠胎㗎，就唔應該跑海綿胎。係。咁啊45，咁佢啲尺寸咧就45嘅意思係40 mm。係啦，由呢個點去到呢個點係45嘅。係。咁而家新嗰啲可能佢仲誇張。咁你用咩油啊？車尾？車尾我用35嘅，個原裝嚟嘅。係35度油。咁要美製。係啦，數線係啊，35度油。係啦，咁要留意一樣嘢就係，因為海綿胎會蝕。係。膠胎65直徑，呢個一路會蝕上去咧，就會細咗啦。係啦，會掉腳嘅，即係嗰條油壓唔夠長。O.K. 即係去到咁上下會唔夠長，係，尤其是一啲短油啊。係，咁你點做咧？就講到長啲嘅我哋翻嚟。係啊，唔係新胎嗰陣時冇乜所謂，即係大條啲胎嗰陣時冇乜所謂，當佢膠胎咁跑，跑到薄嗰陣時你會留意到架車掉腳啊開始。
即係轉咗隻彎嘅時候咧，會發現隻突然之間腳遞高咗。突然之間，唔係你發覺突然之間拉一甩。咁嗰陣時咧就可能換個，我而家條油壓芯換長啲嘅。哦。因為就最好就換油壓腳。係。換條長少少油壓腳。係。咁就補償翻。係，我見到你而家整到個油壓都比較直。啊，唔係喎，你冇乜攝，冇乜點攝。係冇乜點攝，同埋佢冇乜冇呢個調教唔係咁多嘅。係啊。如果越攝嘅話，可以越遠嘅啦。係啊。一調教就冇嗰啲舊式嗰啲咁多面。係。你盡量都保持佢原本嗰個面貌。係啦。佢哋就好多時候咧就換咗啲金屬嘅呢個支撐。應該換金屬。咁就穩固好。其實佢都喐嘅，佢啲膠片咧攞。係啊，佢軟軟地。係。睇到佢喐啦，嗱，你睇住呢個位。佢會向上。你睇到喐嘅。係啊，係，因為佢膠嚟。佢膠件就冇辦法。係。同埋呢個車膠件多啦，佢玩得耐咧就會。啲虛位多換下咯，虛位累積得好快。係，咁樣嗱，喂，呢個嗱你話呢個35度有，咁呢個車頭咧？35嘅，佢嚟都係35，係都冇大改變。冇乜大變，係條彈弓唔同啦，頭就大概29度啦，唔係C 2.9。2.9。尾就2.7嚟嘅。哦。2.7通常我哋都係我哋嗰度都係2.7多。不過我自己用磅咧，呢啲唔得嘅。就冇2.7。係啊。冇。佢2.5幾嘅。係 X-ray 嗰啲仲衰。最好 S 係。S 真係好準，出嚟度出嚟好準。咁好不幸兩條都唔係 S。OK。依家係咩牌子啊？呢個？呢個係 SMJ。係。呢條係 Express。叫做2.9、2.7。2.9到2.7，其實應該係低啲嘅。我度咗出嚟係低少少。咁你個摩打係幾多 turn？而家你？摩打13.5嘅 rocket。係，咁有冇 turbo 㗎？呢隻有嘅，即係你而家都有冇開 turbo？開 boost。開 boost 少少嘅。係。熱唔熱㗎？你嗰啲玩完之後？呢個細風扇嘅。哦。咪依度唔係好勁。因為冇真係冇起飛。冇犀利。係冇一條好長嘅直路做。佢長期大長期都俾油。係，呢度就冇咁誇張。係，我見到你都用嗰啲嘢都係好慳錢嘅嘢嚟，好犀利。係咧，好厲害。呢個係淘寶嘅大部分淘寶嘅。係，呢個係80A 嗰個嚟。80A 嗰個。個 servo 咧 ？servo 就12。仲要 R12S 都唔係，都係一啲經濟嘢嚟。係。好厲害。咁就摩打係架 M 車搬過嚟嘅。係。咁個電變啊12仔搬過嚟嘅。係。咁個12仔而家暫時休假。12仔遲啲買翻胎再玩。O K。玩埋依胎先。O K。呢個車我買咗好耐嘅。係。冇砌。我有玩㗎，其實我都有玩。我都擺咗好耐㗎，擺咗度。我知道，即係你最近先攞翻嘅。今年先買翻。做咗問嘅咧，就係問佢啲 camber 啊，同埋嗰啲 tow-in out。係咪尾有2點幾 camber？ 2.5㗎啦。2.5 camber。頭咧就 tow-out 就每邊一度啊。係每邊一度 tow-out。tow-out。係，但係 camber 咧 ？camber 咧就1.5。係，咁尾 tow-in 咧？尾 tow-in 就2.5。camber 又2.5。係，聽講你有辦法計時間嘅喎，即係呢個 track 度。係啊。係嘛 ？DIY。係。自己整。OK。但係你今日就唔記得咗帶嗰嚿。我冇帶嗰嚿嘢，咁就帶紅外線嘅，就拉出嚟咧，插喺呢度有條線嘅，有個位插咗落去。係，但係會唔會咁？即係繼續風扇繼續用。係啦，因為繼續用，跟住就俾電俾佢。但係會唔會過咗幾多伏特咧？用好少電嘅啫。係，都得嘅。但係好似話唔係6伏。佢有穩壓嘅，就喺度。即係你。明白。係，即係佢要加個穩壓先得，如果唔係就燒咗你嗰個 sensor。因為嗰個唔。係，冇錯。咁咧，如果呢位仁兄要計時嘅咧，就聽講咧就要擠嚿嘢喺個 track 嗰度，咁佢就可以一樣計到時。聽講你啲時間好厲害喎，可唔可以噏下啲時間？係啊，好厲害慢。咁講啊！你原本係玩開12仔啊，12仔快啲定呢架快啲啊？一定12仔快㗎。係，但係呢度你呢個係4驅，會唔會個距離近翻啲咧？應該唔會，因為呢個重量比較大啲。
哦，因為轉彎最緊要就係哦係係同埋呢度急彎，啲彎道急彎。我2月嗰陣時呢架車就我做過最快都係9秒09。909，即係頭先嗰個圈一模一樣嘅嗰個圈，9秒09。係。而家應該去到8尾㗎啦，但係我好耐冇讀幾個月。即係進步咗㗎啦。應該快咗。係，但係嗰架12仔仲快啲。12仔就我冇讀過，因為我嗰陣時未有呢嚿嘢。係。咁有師兄讀過咧，佢哋啲12仔咧，最快嗰個咧8.28。好接近啦都，即係你架車你都8點幾喎。9.09。啊，即係但係你話最近唔係快咗？我係8尾嘅啫，嗰啲。係8尾同8頭。係啊，8.2爭好遠嘅。即係話嗰條車而家暫時嘅圈速咧，紀錄都係8.2幾嘅。我知道8.2嘅。係。嗰個師兄好快。咁啊，平時啲12仔咧，我估計咧，即係我自己跑12仔咧，我覺得會快半秒咯。即係比同呢個車比較，我自己同自己比就快半秒到。因為跑8秒嘅12仔應該好多跑到。係。佢哋都係海綿胎，不過後驅同埋係咪1 cell 咧？1 cell 2 cell 都有。哦，2 cell 唔會好得過1 cell。睇下你點睇啦，即係1S 咧，佢哋話齋上嚟易揸啲嘅。哦。即係啲油門。但係個時間真係好接近。應該差唔多。OK。2S 架車爆啲咯。OK。我見到你連個控都係好經濟嘅。係啊。有咩好處啊？呢個控位？因為我可以左右啦，左右轉。係。即係你。即係如果係左右就可以出動。即係唔需要買喺入邊要拆晒啲嘢。呢個係 Noble Plus 嚟嘅。普通 Noble 舊。普通 Noble。係啦。係即係而家好似千頭啊，應該有啦。係啦，Noble Plus 都係千零。係，但係佢個速度會唔會慢過嗰啲日本控？如果上網睇咧，呢個嗰個反應。即係個 latency 咧，去到佢嗱呢個寫出嚟係13嘅 millisecond，即係個速度 latency。如果係嗰啲三模啊或者係Futaba嗰啲頂級嗰啲咧，係細過1。哦。但係呢個係1.3咁。13。佢寫出嚟13㗎。咁咧啲鬼佬咧就揾啲高速攝影機。就度個 servo， 即係影住個 servo， 係啦，同一架車影住佢。咁咧就嗰啲高級控當然係差唔多接近1啦，即係冇乜區別啊。呢架咧其實佢唔係13嘅，去到7、8度。即係其實佢好啲嘅，佢比自己個 spec 係好啲嘅，但係都爭7倍啊！即係你俾幾千蚊同埋千幾蚊，就係爭咗嗰個倍數啦。明白嗱，我再重申一次，係佢話俾人知13。係啦。點知佢就其實都有7、8嘅，7至到8。哦。咁但係同真正嗰啲靚控比咧，就1/7到啦。OK， 明白。快7。5.3尾。唔係5.3尾，5.1到頭。OK，同我哋嗰度差唔多，反而呢樣嘢同我哋嗰度差唔多。即係話，如果我真係嚟玩呢個應該買37 Matrix。係啦，咁啊可以。咁啊真係窄有啦。但係你呢個係咪飛到窄啲啊？定佢原本都係咁窄？唔係，我呢個係飛出邊窄咗嘅，因為即係外面胎，因為呢個去到46嘅。咁啲有車胎有機會揩咗個邊，揩到個邊。咁我就唔想刨薄佢，所以飛少少。咁但係個尾點搞咧？尾呢個因為有車胎尾咧就闊啲嘅30。咁而家我呢度要飛啊，因為呢個位咧會揩到嘅。係，裡面要飛。呢個已經戒咗㗎啦。係，咁出面要唔要飛咧？出邊唔使，呢個唔使。出面唔會揩到個殼。嗰個揩唔到。咁竟然？係啊，呢個揩到㗎。係。呢個都會磨到嘅，因為佢30嘅去到呢度。係。呢個就係即係買唔翻嘅胎嚟㗎啦。呢啲。Cheetah 40。係啦。炮仔。係炮仔40，但係呢隻就係 Matrix。咁如果再嚟嘅話就37咁起步，咁但係而家呢個唔係37，呢個係35嚟嘅。係。咁咧由於呢架咧係海綿胎嘅，咁我朋友咧就話，如果你嚟玩膠胎嘅話咧，應該就用一隻叫做 Ride 嘅胎。係有紋嗰隻。係有紋嗰隻，但係有冇 number 啊嗰隻？有 number 嘅，就一陣間同大家分享下。
咁呢個朋友咧就係用72同埋31嘅48 pitch 摩打齒嘅。咁佢話咧佢都用少少 booster 嘅，因為雖然嗰條 track 係好細啦但係都用少少 booster 係幫到嘅。咁我 friend 話咧，如果你有玩膠胎咧，就買呢一隻，咁啊要上 RC Mark 買 ，OK。好難玩啊！呢度好難玩啊！真係好錯。我應該去到呢度，哇死咗！哇，好敏鋭啊！你架車，好敏鋭。如果我諗唔咁敏鋭，好難轉呢關嘅咧。真係同中國嘅，係啊！但係你架車個反應係好快。嗱，嗰下太好大搞。其實呢個大部分都唔識入，係咪一到多人嘅時候，個個都咁上下快啊？好似你頭先咁快。哇 ！sorry。但係好特別嘅車，點解可以咁困難？好困難，好困難。我要還翻學俾你先得。用咩胎啊？而家？嚇？後尾唔同胎？咩話？20幾年仲喺度人胎？好恐怖喎！真係。你真係多望下，你影下我就得㗎。哦。陣間我駁佢條片落去啦，係咪啊？你影下我真人就得㗎啦。真係難搞。梗係唔會啦，我唔係咁嘅人嚟㗎。因為太靈敏啦，都唔可以離開左右。你係靠領勢過陣，就接翻，因為其實佢好咬。個 feel 好似蚊車啊！佢而家嗰啲地氈好恐怖㗎，係啊，好離譜啊！成個板車㗎佢哋話，佢根本冇張地氈就膠，係啊，膠皮，我只係躝到㗎，俾唔到油，好。我俾唔到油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其實啱，我冇理由第一次咁啦，正常。
好犀利㗎。我話我嚇？將我位急得，我一定會。你點會急車啊？佢咪好勁，真係好厲害嘅人。佢啲彎靚好多。Level 1同 Level 10嘅分別。呢個朋友咧曾經用一個 sensor 咧去記錄咗自己嘅車速㗎，係少過9秒就完成一個圈。咁佢話呢個車速咧幾乎追到啲12仔啦，因為啲12仔咧最快嗰啲都係8秒頭嘅。嗱，能夠將一架咁嘅咁平嘅一架車玩到咁快咧，呢個難度咧係非常之高。我好特別欣賞呢類嘅人。我特別欣賞啲唔需要依靠器材、唔需要依靠金錢咧就玩得好好嘅人啊！呢位 B 君咧嚇係我嘅偶像之一。咁再有機會再大家見面，拜拜。